根據呢個龍珠嘅偵察儀咧，呢度係有神龍嘅出現嘅。呢度就係基面大龍啊！龍即係瀑布，雷達冇呃我。日本具代表性嘅瀑布有100條，今日同大家去睇下大阪唯一入選嘅基面瀑布，落差33米，闊5米，因為個形似筲箕而命名嘅，亦係關西頂級紅葉勝地嚟㗎，全年開放，免費入場，唔使買飛。你可以搭阪急電車到基面駅，對面商店街行上去就係啦。我哋住得夾涉，所以係御堂根線搭到去尾站基面圈野駅，再轉85號巴士如意谷住宅前落車開始行嘅。小朋友仔好可愛，好可愛。上巴士啊，幾靚喎呢度啲屋，哇啲花開到爆晒，唔錯，天氣都好好，都未開始行到公園，馬路邊啦依家，手球花，長輩圖，上車啊！都話唔知。都有啲斜啊，過埋個風車陣，正式入山啦依家。綠咗好多。到基面公園，沿途會聽住啲流水聲，好清幽啊，好多樹啊，唔辛苦啊。哇，有街行，雪櫃嗰啲磁石，好得意啊！石頭嗰度。哦，呢度嘅難度係2粒星。但你上次話陰啲，你都覺得好攰。係肚餓啊，上到去。不過上面有啲嗰啲撳出嚟嗰啲自動售賣機嗰啲嘢食。有啲罐頭咁。不過你冇散紙。我冇。你冇散紙就，唉，陣間見到邊個肥啊，逐個遊客咬一啖啦。嚟到第一個景點，龍安寺，好影喎，呢度好靚喎，有人織咗啲衫俾佢哋啊。哦，卡哇伊，又有個餐廳。然後頭先咖啡嗰度仲有23分鐘到頂。呢度係五月山。哦。咁啊，穿過咗呢度之後咧，就會去咗一個靈異嘅空間，翻唔到嚟。你講堅㗎？有 feel。哇！呢度好有 feel。嘿，衝一個。OK。哇！暗好多㗎，後邊整藍嘅。走，驚驚，唔好餵馬騮。但係佢個圖畫都好得意啊！呢個樣好想餵喎。我哋上山嗰日咁啱遇到工程，我哋要繞道啊，行多25至30分鐘，行到嘅都去。嗱，本身咧行上面嗰條㗎啦，而家行落去啦。有驚喜，上次冇睇過，有一條紅橋。條橋有個位可以俾你走落去喎，我話可以落去玩水。上樓梯啊，大級啊！扯下。哎呀，攰啦。會。獅子岩哦，佢個側面一個牌得意，好 Q 啊！呢個角度睇近似。嗰邊係地獄谷，嗰邊係基面瀑布。Go！唔去地獄谷啦。唔去啦，咁地獄。係嘅，係有啲斜嘅。我哋遊客觀光下好啦。大家成日都話睇片都攰，但其實係好舒服噶。我哋嚟嗰時咧，我哋個區30度啦，入到山咧得27度。開始行泥路啊，啲樹葉鋪到個地下好軟腍腍啊。同嗰條路係一路上啦，呢條路咧上下樓梯啊，就係咁一路落咯。呢個落多啲，聽到聲都知差唔多啦。哇！呢度嘅渠蓋都係封嚴，封咗，要行呢條。
嘅，到啦！我呢度鏟晒，曾經係鋪頭嚟㗎。哦，值唔值得啊？行咁耐路。我第二次嚟嘅，我都覺得好正，真係。嗯。犀利啊！都幾大。係啊。值得嘅，唔係好辛苦。嗯。瀑布仔幾大聲，望住嘅景，哇！機面車站出發，全長2.7公里啊，行43分鐘就會到瀑布底噶啦，啱晒想遠離煩囂、親近大自然嘅朋友仔嚟挑戰下，影低咗舞池之後嘅一幕。哇！呢張左下性勁啲，頭先嗰張太 Q 啦，唔好餵野生動物。哇！上面呢個彩色嘅，好啦，拜啦，拜拜。